Ah, this is video. Oh, yeah, yeah, this is video. Yeah. Oh, yeah. Yeah, I have a YouTube channel. Baby boys. Yeah. Baby boys. You didn't know this story, right? No, this yeah. Story. Yeah. This man told me though. Hi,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嗱，大家咧。嗱，咁咧，其實啱啱我準備開始拍攝嘅時候咧，就係啱啱有幾個。英國人咧，佢行開問我咩事啦，咁啊原來佢真係唔知道這件事。嗱，咁咧我今日咧就主要就今日星期日約咗啲朋友咧就嚟倫敦依度咧去食飯嘅，咁啊順便咧就特登行嚟呢個嘅，即係大家都知咩事噶啦，好多人都知咩事咧，就係早幾日前咧就有一個英國嘅鋼琴家喺度同一啲嘅大陸嘅人咧喺度有好多嘅爭拗啊嗰啲咁啦，咁啊詳細嘅咧好多如果。你睇嗰啲嘅 YouTube 全部都應該會知道啦，咁我唔特別又再講啦。咁只不過今日咧就特登咧嚟依度，嚟依度咧就喺度咧取景嘅，當打卡啦，咁啊拍個影片啦，咁啊順便講少少嘢啦。咁其實頭先咧都遇到一啲嘅香港人啊，嗱而家都有啲人喺度咧就等緊啊睇啊咁。咁依個咧就因為嗰件事就近日有啲人喺度。會嚟呢度咧，特別喺個鋼琴度彈鋼琴啦。嗱，咁其實咧就嗰件事大家都知道，就唔特別再講啦。咁即今次想講少嘅咧，喺度拍幾分鐘嘅影片咧，就講啦。咁其實咧，依家啊，仲有我依家要用喺度咧，要用個依個麥啊，如果唔係咧就收唔到音啊。嗱，咁依家咧香港唔係香港啦，係中共大陸啊嗰啲嘅所謂小粉紅咧，咁依家唔敢再嚟噶。咁啊，好似前兩日前啊星期五咧，嗰個鋼琴家咧就強勢回歸。咁再嚟到呢個鋼琴裏面咧，就攞咗啲維尼熊嘅公仔啊，咁就去講翻一啲嘅事，咁啊話呢個習近平啊，依啲嘅中共啊、獨裁者啊，依啲等等嘅事啦。嗱，咁依家咧可以同大家講啦，依個中國大陸嗰啲嘅共產黨啊，嗰啲嘅所謂小粉紅啊，包括早好似幾個月前啊，喺日本裏面咧都有一單咁樣嘅事，類似咁嘅事就係、是。人哋嗰個嘅日本嘅日本嘅鋪頭啊，嗰個老闆咧就寫明咧就唔歡迎嗰啲嘅中國人啊，咁啊去入去食啊定咩咧？咁啊有啲又係屬於小粉紅嗰類咧，就去抗議去日本嗰度，咁又係搞出一單嘅事情啊咁樣，咁啊搞到咧就係好唔愉快啊嗰啲等等啦。咁後來嗰啲嘅小粉紅亦都唔敢再去，因為人哋咧就將嗰啲嘅六四事件啊嗰啲嘅。字眼啊，嗰啲嘅八九六四啊、維尼熊啊嗰啲就擺咗喺度，咁佢就唔敢出現啦。嗰啲小朋友就唔敢再出現啦。咁好似咧，依幾日前啦，咁依單嘅事件同樣咧都鬧到好大，仲比日本嗰次嗰件事仲更加大。咁就去到依家咧，就歐美世界好多啲嘅地方啊、媒體啊，都將呢件事咧講開去。咁最荒謬嘅咧就係嗰啲嘅所謂中國大陸嗰啲嘅小粉紅啦，咁佢哋已經被人起曬底啊！原來係有嗰啲嘅政治人物嘅背景啦，咁樣。咁而嗰啲嘅佢哋最荒謬嘅咧就係嚟到英國就叫人哋去遵守佢哋嘅所謂嘅中國法律啊，又話肖像權依等等啊，咁大家應該都聽過啦，唔特別我再講。咁我即係今次藉咗呢件事講咧，可以反映俾大家知道咧，其實依家中共大陸共產黨。在全世界已經沒有市場了，在大陸裏面也都沒有市場了。現在大陸沒有市場，人民都已經有人出來去反抗聲音，上年的白紙革命。我而自己在這個幾在之前我有些影片都講過，我2014年就已經預料預言中共快則三年，慢則七至十年倒台。他計算如果七至十年，十年呢即係依家係今年2024年㗎啦，咁嗱，咁過去好多事情咧都反映我嗰個嘅預料嗰啲事情咧係比較準確啦。咁仲有其中咧，我列舉有10個因素點解要倒台，其中3個因素咧就一個係因為習近平依個人嘅領導，因為我由2012年睇中佢兩年左右一啲嘅事情啦，咁啊推算因為依個人嗰個領導啦。咁大家依家睇到其中一個叫佢就依個叫咩加速師嘛，咩都係佢自己啊，親自領導、親自指揮，結果越搞越衰啊嗰啲咁樣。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嗰個經濟一定會差嘅。咁當時冇人估計到會差嘅，我話估計到會差嘅。經濟差咧就令啲獨裁者、獨裁政權倒台其中一個原因。咁另一個仲有一個第三個原因就係共產黨又中意內鬥，咁習近平又中意內鬥，上台已經鬥到嗰啲咩郭伯川、咩郭伯雄啊、周永。
周永康啊嗰啲等等啊啲。嗱，咁呢個係其中三個因素咧。咁我話列舉十個因素，唔係特別再講之前我講過啦。咁呢啲係等等嘅因素導致共產黨去倒台嘅原因。咁而現在睇到嘅世界各地咧，都已經圍堵啊中共大陸呢啲嘅所有嗰啲嘅政策啊，嗰啲行動啊，包括近期呢個嘅好多啲嘅世界過去呢幾年啊，呢個好多啲國際政治領袖嚇，咁嚇講多一樣因素咧，就係社會因素，我就話。一些嘅政治人物啊，世界各地政治人物嘅變遷咧，都會影響咧導致中共滅亡嘅其中一個因素。譬如過往睇到呢幾年啊，有好多嘅依個日本啊、南韓啊、菲律賓啊呢啲亞洲區啊嗰啲，甚至乎近期越南啊，早幾個月前習近平去咗越南訪問啊，都睇到佢啊越南嗰個政府嘅主席都已經唔理佢啊，唔蘇佢啊嗰啲咁樣啊。落佢面啊，等於敬酒嘅時候唔起身就坐喺度啊，隨意咁樣好似敷衍嘅了事。到近期呢個阿根廷呢個嘅總統新任嘅總統，直情啊講到呢個要親美國就遠離中國啊，反共啊等等。嗱，呢啲都係世界各種形勢嘅變遷啦，等等咧就亦係其中一個導致中共倒台嘅因素。嗱，咁其實咧頭先我啱啱咧都遇到一個嘅喺香港人咁啊嚟咗嘅英國啊。咁啊，佢都喺啲嘅我就話咧，即係我唔知佢咩名，我見到佢行埋同佢打聲招呼講下，咁咧就話啊，問佢係咪香港人啊？咁啊，好似我去親啲人都見到佢喎，咁樣跟住講起大家都係，咁大家咧都係有嗰種嘅即係關心政治時事，懂得關心政治時事政治嗰啲人。咁其中一個佢都講到，即係我哋身為香港人啊，大家傾啊頭先啊咁。咁佢而家行開咗，咁其實一間咧又咁啱咁啱，原來係我今日約咗個朋友咧。裏面咧，其中會見面嘅一個嘅香港人嘅朋友嚟喎。咁樣講起，咁但係頭先咧，大家講起都有一個嘅共同嘅想法咧，就係作為我哋即使香港小市民啊，其中一個小市民，我哋都應該咧知道積極咧去參與關心啊，嚟到英國呢啲有自由嘅社會，更加要咧懂得去付出一分力去關心香港人嘅事嘅自由啊、民主。如果唔係嚟咗英國呢啲自由的地方。你就放棄咗香港嘅事，好多嘅政治人集會，你自己都唔付出一分力啊！咁樣，咁咧就等於好似以色列人，佢哋能夠跟住立國，都係因為佢哋知道懂得啊，佢哋嗰個民族需要團結，需要付出一分力啊，先有呢個嘅希望啊機會嘅。好啊，講翻呢個嘅中國大陸幾時倒台咧？嗱，其實依家好多一啲嘅時事評論員啊、分析啊，包括連嗰啲嘅有一個英國啊知名嘅預言家啊，咁叫好似帕克啊。咁佢早排咧都預料過一啲嘅事情，話中國倒台嘅時間啦咁啊。嗱，我啊講過咧，有一條影片講我俾佢，可能我係全球咧第一個人咧去預料中國倒台嗰個時間啊，就係喺2014年我已經預料預言噶啦。嗱，咁而好多嘅無論預言家又好，嗰啲時事評論員又好，睇到依家世界各地好多嘅變故，同埋包括中共嗰啲好多一啲嘅事情啊。都可以反映咧，其實中共依家咧已經可以叫做末日倒數啊！佢依家隨時有啲咩，尤其是過埋今年啊，依個嘅啊，過埋今年依個嘅農曆年啊，下個月就農曆年啦。咁過埋農曆年咧，有好多嘅國內嗰啲嘅經濟咧，肯定咧就必定會反映得更加差嘅。喺更加差嘅情況下，好多一啲經濟差咧，亦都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因素，導致獨裁政權倒台嘅因素。仲有一個就歷史因素都講過咧，逢親啲獨裁者咧，快則二三十年啊，慢則七八十年左右嘅時間咧，佢哋都會倒台啊。點解咧？近期如果有留意時事新聞嘅人都聽到咧，習近平有機會係可能患咗一啲叫胰臟癌嘅一啲嘅疾病。咁胰臟癌呢啲冇得醫喎，冇得醫咧就會好快導致一個人咧可能快則半年。幾個月或者一年左右咧，佢就會死嘅。一個領導人死咧，又會導致一個獨裁政權嘅一啲嘅變遷啦。咁其實依家係有好多好多嘅因素裏面咧，正在喺度咧醖釀緊嘅。咁今年2024年啦，係咪就我預料個事情？今年就係中共倒台年咧，冇人預料到當年呢個蘇聯啊，突然之間瓦解啊、東德啊各種嘅嗰啲東德嘅共產主義嘅骨牌效應倒台。咁同樣呢啲嘅事情，亦都有機會咧發生喺呢個中共今年嘅時間，係唔出奇嘅。所以香港人咧，你更加要有心理準備，
今年或者就算不是今年都好的，嚟緊呢兩三年都會有機會的，啊，咁預料呢啲事情唔會話百分百時間，即係你大概睇到一啲嘅趨勢。啊，咁但係隨時喺今年亦都唔出奇嘅喎，有啲事情，因為上年已經有好多嗰啲嘅大陸嗰啲醖釀嗰啲咩白紙革命啊等等啲事情，啊，叫打到，譬如喺上年原來二月份左右有一個人打一啲嘅嗰啲嘅嗰啲投射影像嘅呢，這個兩行嘅大字，就係呢個打到共產黨、打到習近平呢啲事，以前係唔會出現噶嘛，依家都會出現啊。所以有很多嘅事情咧，隨時可以喺今年咧，隨時醖釀咧，會突然之間發生嘅。啊，所以大家香港人咧，你應該有心理準備嗰個嘅變遷來。如果你仍然有心去準備抗爭啊，對抗呢個嘅反獨裁呢啲嘅心智，就更加要有心理準備，自己當到時會有啲咩嘅行動，有啲咩嘅角色會去做下咧。嗱，咁啊，依家咧大致上同大家咧去即係純粹當打卡景片咁。咁啊，打卡影片啊，特登嚟到依個嘅咁樣嘅景點，咁咧嚟去拍攝個影片，咁同大家講少少話題。嗱，咁最後咧就俾行埋去咧，就俾大家去睇翻一啲嘅依個鋼琴，有其他人喺度影，有其他人咧喺度彈緊鋼琴啊，咁樣咁耐唔耐咧都會有啲人咧特別，因為咧嗱，俾大家前景睇下先。嗱，咁耐唔耐咧呢度咧都會。耐唔耐咧，都係有啲人咧慕名而嚟咧，咁咧就去所謂打卡啊、影下照啊，或者又拍攝啊，同埋呢個鋼琴咧就都原來係一個知名人士啊，唔記得佢名咩莊嗰個中文叫咩艾柳洞莊，我都唔記得，一唔記得英文名啦，係捐贈㗎，係咁啊！依家咧就有人喺度咧就等緊嗱，咁其實頭先呢個依位人士，嗨，咁咧佢都彈完鋼琴㗎，咁呢個識彈鋼琴啊，頭先彈得好叻㗎咁樣。咁咧就喺度彈呢個鋼琴，咁咧依家咧好多時咧都會有啲遊行人咧行經呢度咧都會喺度咧嗱咁樣影下相啊，影下相咧個鐘就因為呢件事咧已經飛升國際啊，好多人都會知道啦嗰啲咁樣啦。嗱好啦，暫時今日咧就同大家去講到呢度先嚟。你又有我唔知彈啲乜嘢喎，好似嗱依個早排咧有人彈呢個咧就呢個願榮光歸香港嘅。嗰啲嘅音樂啊，咁呢個唔知係咩人啦，個人咧就亞洲秒，睇佢彈咩先。唔知佢彈幾耐啊？咁啊，係啊，咁啊，唔知佢彈幾耐啦。咁啊，呢條片咧費事都喺度太拖到太長啦。嗱，好啦，咁啊，暫時今日咧就藉著呢個嘅鋼琴，呢個反共鋼琴啊，可以叫反共鋼琴嘅事件，咁咧就喺度咧就打下卡咁樣嘅形式去拍攝個影片，去同大家去講少話題啦。好啦，暫時咧今日同大家講到，稍後約咗啲朋友去食飯，咁食完飯咧去行一個市集，嗱、啊、咁如果有得意嘅嘢先再拍啲，哇，等咗好嘈啊，好，拜拜。